好啦，翻到嚟啦，今日係咩日子啊？聽台嘅日子啦。今集有我米曹，同埋我夏天啊，係啦，我哋兩個又嚟呢個清個靚談，我哋唔知今日講咩呢？今日係咪一啲甜甜蜜蜜、幸福滿滿嘅日子啊？都算係啦，同埋又係我哋上次嗰個人生目標啊！依家到咗半年啦，2026年嘅6月，係咁係時候要剔緊啲計劃噶啦嘛，咁就係咯，順便做下啲甜甜蜜蜜嘅嘢咯。咁係乜嘢啊？米曹，你不如大大聲聲講出嚟，我哋今日要講嘅題目係啲乜嘢？係結婚啊！結婚係嘛？結婚其實喺我哋80呢個年紀啦，其實死嘅死，傷嘅傷噶啦，即係已經你問我會唔會再去結婚，即係或者其實已經去飲第二次、第三次結婚啦，應該係咁樣噶啦。要結嘅已經結咗啦，要嚟嘅已經嚟咗啦。但係都仲有啲可能之前玩咗好耐，一直都唔肯結婚，或者差唔多到年齡啦，再唔結再唔生就高齡產婦啦。咁就喺依家差唔多40嘅時候結啦。差唔多40。係啊，我見有啲朋友都仲係40幾歲先結啊。咁可能一直都單身好耐，一直都離離合合咁樣，結唔成婚。我冇啊，我啲30幾歲、30歲結晒噶咯。係啊。咁我哋不如唔好理啦，我哋學習下佢哋結婚嘅禮儀啦，結婚嘅儀式啦。因為你諗下，我哋依家2026年同以前嘅習俗應該拋離咗好多噶啦，依家越嚟越年輕化，越簡單啊嘛。同埋呢樣嘢好啊，你令我可以溫故知新啊。因為我已經係即係我哋嗰啲8嗰啲已經一潭死水，一係咧就係再喺嗰潭死水做嗰度做嗰啲咩啊，污水處理啊，再生水啊。你又你其實而家你會知道大概係啲乜嘢嘅幅度嘅咧？你俾我溫故知新一下嚟。溫故知新一下，哇！我都結咗好多年啦，我係露水未生埋有結婚啊！嗰陣我哋係傳統習俗嘅，都有啲跟，都係做翻嗰啲中式傳統啦。過大禮、安床、上頭、出門、敬茶同埋3朝回門，做足晒嘅。但如果你話細分嘅話咧，過大禮係咪真係齊晒料咧？咁又未必係。過大禮啊，始終我喺嗰個時間我都係處於一個，即係你知道男生都唔係好大概管呢啲嘢噶嘛。交翻俾奶奶咯，即係阿媽咯。阿媽兩邊，佢哋嗰陣時我哋嗰個年代就得意喎。佢哋唔會太大參與。但係一做唔足咧就黑面。係啦，啱啦，啱啦。就會數你有邊樣唔正統。係啦，買齊料啊嗰啲咧。你一爭嚿薑啦，你咁樣上頭，即係就最基本都係上頭啦。喂，其實過大禮先嘅。過大禮通常而家我唔知而家係咪啦。以前係通常我哋去嗰啲叫海味深融海味鋪啦。係啊。佢哋一定要會有一份大禮包噶嘛。係啊，仲有餅鋪啦，買齊嗰啲中式餅噶嘛。糖餅、西餅一定要有啦。嗰啲之後，我記得係佢個禮包你就會有啲大啲，有啲細啲。即係3款價錢俾你揀。係啦係啦，豐儉由人咁樣嘅。料裏邊啲一定齊晒噶啦，但係爭在裏邊嘅用料，定係你要再跟多啲少少 detail 水，咁佢就會再貴啲。係啦，嗰對椰子啊，我而家仲歷歷在目，我同你講。哇！我已經話心諗要咩椰子啊，我嗰陣冇噶，真係唔要椰子，我仲話不如平平地咧，椰青得唔得？因為椰皇啦，至於平平地唔好要咁大粒啦，喂，仲勁過籃球啊！係啊。癲癲地啊！跟住哇，我真係你呢啲，我就同你講，你呢啲就係後生嗰批啦。我同你講，我哋嗰啲係要跟足嘅。同埋我嗰陣時個過大禮咧，就我唔使去嘅，係我要搵個長輩去嘅。
哦，唔係男方捧住過去，我唔使去噶，我唔使去噶。哦，係啊，過大禮係要有個人幫你手過去攞噶嘛，攞過去嘅啫嘛。我唔使喺現場嘅。係啊，呢個勁啲。都係，依家嗰啲都有送貨添，都係嘅。但係你要有個長輩或者你要有個人過去同你監住噶嘛。好似叫好命公或者好命婆咁樣咯。哦，嗰個上頭，我嗰個唔係嘅，我嗰個係揾翻兄弟係佢自己個，佢就唔係話好冇命嗰啲，佢純粹係佢要過去做提親，係咪叫提親啊？我唔知道。算係咧，應該，因為你始終當係聘禮咁樣，意思一下啊嘛。係啊，冇錯。咁講完過大禮啦，咁揀吉時呢方面咧，唔知咧仲多唔多講究嘅咧？吉時我唔知呢個，所以我咪問下你哋咯。我哋有噶。我嗰陣都有嘅，但係我就會避開晒。有啲日子覺得唔啱聽啊，或者要翻工啊，邊請得咁多假啊？因為或者可能哇要搞咁多個鐘頭啊，要避開呢樣避開嗰樣，咁你真係要好似其他人咁話，個新娘要4點起身啊，跟住之後搞埋擺酒要12點1點先翻到去，主要係未瞓得咁樣。呢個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嚟嘅啫，大佬。你嗰啲吉時，你個吉時係做咩先？我想問下。吉時就係出門啦，跟住捧茶啦。敬茶？敬茶啦，係啦。敬茶通常係朝頭早8點9點嘅。冇跟啊！好似我吉時係晏啲，我吉時係11點嘅。佢全日都有吉時嘅，但係你第一杯或者你總之你出門嗰下你要跟啦。之後敬茶有冇吉時我就唔好記得啦。敬茶都有吉時啊。4點鐘起身就化妝梳洗噶啦，要。係啊，我真係哇！好正常。每個時間寫住要做啲咩？點跟啊，大佬？你可能食個嘢又唔係，唔食嘢又唔係，跟住化妝又可能要計時間又剩，所以我係超簡單嘅，同埋冇乜朋友，跟住見到我又唔中意同啲親戚 social 啊，所以咧食飯我哋分開2家噶，所以係完全唔傳統嘅傳統婚禮嚟嘅。我覺得係猛料，真係猛料嘅。嗱，男家中意飲茶啦，去酒樓食飯啦，女家中意食自助餐喎，咁就分開咗2日。我哋就男家還男家搞，女家還女家搞，自己圍食飯，淨係3、4張台算咯，跟住朋友請1、2個咯。因為冇一啲係話特別交心度好出面嘅關係，呢個係一個，但係你結婚嘅年代，即係你嗰個年代同埋我嗰個時間，其實時間線上係差唔多嘅，你知唔知噶？唔知啊。係啦，我比較即係我哋嗰啲 friend 都係30或者20幾30歲結婚，咁但係你係20歲噶嘛？19係啦，即係唔好計嗰1、2年先。咁其實咪搭埋嗰個時間線，其實係差唔多咯。係都係。係啦，你追翻個 gap 啊。係啊，但係你完全冇捻搞過晒嗰啲傳統，我同你講。但係我有回門啊，有剩噶，有安床，哇！安床要嗰個咩百年好合床啊，紅床跟住龍鳳被啊，跟住之後又寫咗封嘢啦，主要就揾咗啲嗰啲紙紮鋪。寫咗啲好說話咁樣嘅，係咯，啲8幅被嗰度都唔知。係啊，枕頭底要擺啲咩？係啊，擺咗啲咩咪擺咗一抽紙咯。仲有咧？冇啦。仲有嘢要擺噶枕頭底？我知應該要擺好多嘢，但係我好唔中意呢啲，我係即刻掉晒所有嘢都清晒佢咯。猛料啊你！我咪同你講咯。最多忍咗幾日就，跟住哇，大佬清晒。嗰張紅色嘅被我冚咗成個月啊！唔係主要因為係懶得就係冇換到，同埋嗰個絲咧幾舒服噶，其實摸落去涼浸浸嘅。我哋唔係啊，普通咋，普通料嚟啫。唔係冇話特別絲，
包埋㗎。太貴啦，太誇張啦！一世人一次，所以咪話係好傳統，但又唔傳統嘅婚禮啦。我哋結婚結到，你係比我哋更加，即係你係跳通到一個點喎，我發覺，真係唔係講少㗎。你啱啱所講咧，你嗰個嗰啲跟住傳統去行啦，嗰啲嘢，其實嗰啲係需要做嘅。但係你覺得你而家做咗，哇！我已經做咗好多㗎啦，係啊，做咗好多㗎啦。跟住敬茶其實關係又唔係話特別好，我中意我老公啫嘛，又唔係中意你哋兩個，又要敬茶又聽廢噏，唔好意思各位，我真係咁直接邊，我真係咁矛盾嘅。我冇啊，我喺嗰段時間好多我啲 friend 都好 enjoy 嘅，因為我哋係差唔多去到嗰個年紀，大家都係差唔多時間要結婚。全部啲兄弟姊妹咧都係熟人嚟噶啦，係啦，即係例如我結即係我阿 A 結完婚啦，佢嘅兄弟有7個人啦，8個人啦，有6個係膽嚟嘅。我結完到佢，佢結完到佢之後又到佢，之後總之嗰6條友咧，永遠都係喺嗰堆嘢出嚟嘅。係啦，有啲咩玩遊戲啊、跳飛機啊、落街有一次試過。我好似講得遠啦，就係啦。呢個已經去到玩，即係接新娘嘅時間啊嘛。我哋講翻去三朝回門嗰啲地方先。呢啲有做嘅。回門最後。三朝回門，你而家你上頭啦嘛？上頭啊！上頭都講究㗎。有嘛？你完全係冇啊？上完頭唔係啊，上完頭，跟住之後玩新娘敬茶㗎啦，應該唔係，但係玩完新娘，因為我係冇乜 friend 嘅，所以冇呢個環節嘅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呢個環節嘅。你今日 host 舊嘢嘅時候，原本我係想問下，即係聽下一啲溫故知新嘅嘢啦。其實，但係而家其實係我俾緊知識你㗎。係啊，因為我見我啲 friend 咧，咁佢哋比較醫啦，咁就多朋友啊，成啊咁樣。咁佢哋都有做足好多嘢嘅，即係玩新娘啦、新郎啦，跟住傳統習俗都有做足嘅，好乖嘅。玩新郎嘅啫，而家邊有玩新娘㗎？都有㗎，咁。battle 下咯，即係可能話咩要8888啊，要唔知幾多錢啊嗰啲時候咧，就要個新娘做咗啲咩要求咧，滿足咗班兄弟先可以俾錢佢哋噶嘛。聽都未，伴娘我聽都未聽過啊！要個新娘走出嚟滿足啲要求先有個開門利是。咁可能原本已經夠要求多咧，即係可能結婚前咧就可能要有唔知幾多錢禮金啊！前排都好多人嘈噶，話咩結婚到底要幾多錢好啊？阿媽就想要300幾萬，要有層樓先肯嫁個女俾你，或者有啲可能其實少少得噶啦，意思一下18888咁樣有啲意頭仔啦。禮金啊，你話係啊？禮金以前我聽到148有嘅。148係啊，18888有嘅，288有嘅，388有嘅，但係其實咧都係喺自己兩個嘅銀行戶口度攞出嚟嘅啫嘛。係啊，冇錯，係啊。我要求我老公俾30萬嘅，本身諗住係攞嚟買埋樓嘅，買首期啊嘛。咁你有埋個首期穩陣啲啊嘛。咁如果結咗婚唔肯俾首期嘅，要兩個一齊捱，咁做咩咧？但到最後嗰日佢真係辛苦啦，跟住求婚戒之貴啊嘛。哦，跟住之後就咁好啦，咁188888啦。係咯，但係之後都係轉翻落自己銀行。係啊，跟住咪係攞嚟買樓，係啊，都係嗰啲。咁又冇嘅，我係堅持唔俾屋企人唔過佢哋手嘅，即係男家女家都冇乜點俾我哋。哦，係咁我又我老公啲錢嚟噶嘛，都唔係男家俾嘅錢，咁做咩要俾翻你哋咧？所以我係會講咧，你係比較新派嘅，係勁抽嘅。雖然你喺同我同一個時間線，可能我哋咁啱喺嗰段時間一齊結婚添，係嘛？有機。你記咩幾月啦？你7月，我係7月嘅，因為我哋懶得記日子，我哋拍拖周年紀念同一日嚟嘅。哦，咁好嘢，順便結埋婚。OK， 因為我就唔記得咗噶啦，我已經啲唔係好記，唔需要記嘅啦。我直頭唔撚，而家直頭唔撚記咗。我哋依家都開始冇慶祝啦。呢個嘢一定要結，我結婚周年每一次都會有。
如果我有結婚周年，我一定要慶祝嘅。係啦，1年365日咁多日，你慶祝一日啫。因為我哋唔係嗰啲會慶祝日子嗰啲嚟嘅，生日都係普通食個飯、揼個骨，或者普通去個平平地嘅旅行就算啦。好啊，唔係話太鋪張嘅。OK， 祝你哋幸福快樂啊！我唔係就見到啲 friend 結婚，哇咁乖嘅，做晒咁多儀式，跟住又哇4點幾起身化妝成行嗰啲。不過佢哋就可能有啲真係嫌麻煩嘅，費事三朝回門，因為你三朝回門又要拎抽嘢。三朝回門係啲咩嚟咧？三朝回門就係喺女家瞓多幾日之後，先可以去男家屋企生活，或者去佢哋自己嘅小窩居一齊生活，要俾佢哋感受一下好似牛郎織女咁樣咧，分開咗好耐冇見，又留翻少少甜甜蜜蜜嘅感覺。你咁講我好似有少少印象，但係因為我哋本身已經一齊住，我要特登又要翻屋企。係啊，要分開，跟住所以咧，依家有啲係喺酒店啊嗰啲，等陣先，等我搞翻個手續咯。我諗下有冇咧？係冇噶，佢係同我哋做唔做嗰嚿嘢啊？你因為本身我之前都好跳脫噶嘛，佢另一個都好跳脫嘅，佢就話做咯，你而家行出門口落樓下買支烏龍茶之後翻上嚟啊，離開一下。佢話煮咗飯，佢話阿媽媽今日煮咗飯啊，你係咯，你落去係咯，嗰啲咩回門嗰啲得噶啦，搞掂啦，有跟嘅，亦都有做嘅，同埋除咗禮金啦，其實而家咧最拿 concern，即係其實最令人爭議性啊，係呢個人情。人情啊，我覺得手頭緊都俾多啲啦。咁你都係一次結婚啫嘛，又唔係結幾次？哇，你都幾有口德噶喎！我有啲 friend 咧，即係有啲以前識嘅人咧，係佢即係佢再婚啦，唔係一次第二次添啊！之後咧佢就直頭喺背後笑鳩佢，嗰陣時已經舊同事嚟噶。佢話扑你個街啊，頂你個肺！你一世結10次婚，我俾10次禮啊！今次我唔俾啊咁啊！因為咧，我哋以前嗰啲有聽過，我哋自己亦都有呢個程度啦。即係例如你話人情公價，我同你好 friend，即係你請我去啲咩地方，我就跟翻你咩地方就俾咗錢。即可能我哋以前8嚿，可能我哋同事咧就俾1000，因為好熟啊嘛，你成日都朝九晚見面，咁你有個齊頭，你會幾好噶嘛。咁有時咧熟嘅同事就更加1500添啦，即係你1500、1800一定有。咁之後而家咧就會睇下你究竟係咪去邊一個地方，酒店唔係酒店，定係你去天台擺酒都好啦。咁我哋去睇咧就唔係話你去邊度擺嘅，你去萬豪都好，你 send 嗰啲啦，你係啦，總之佢喺波嗰度搞啦，咁好正常啦。咁我記得我都好似係封2K 嘅啫。係啊，我唔在乎你究竟喺邊個地方擺，係同你有幾熟有幾 friend 咯。所以我有聽過咧，而家有好多年青噶啦，其實佢唔知噶，即係例如忽然間搵我做兄弟，係啊，一定會上網搵個 list 咧，睇下去酒店係幾錢啊，喺酒樓幾錢啊，跟翻個公價啦。其實邊有公價噶？有嘅，每年都唔知話咩酒樓500到800，酒店1000零蚊，即係好似當你自助餐，你自己去計下價，你嗌一圍再除翻人頭咁樣啫嘛。係啊，我哋比較老啲，即係嗰一輩咧，啲感情着重會比較深厚啲，因為我哋做得兄弟，佢揾得你做兄弟，除非你9唔搭8啦，但係我哋好少揾啲9唔搭8做兄弟噶。我哋一做兄弟咧，我哋要封嗰個價錢咧，就有啲幅度啦。正常嘅。唔係噶，我聽過有啲年青人咧做兄弟，可能而家問翻個新郎攞錢啊嘛。有，哇！呢個已經好極端啦。佢過嚟做兄弟，佢會反而覺得，我今日又要幫你手整一日，我做乜要封多俾？我仲要封禮俾你啊？係咯，我唔封禮俾你啦，唔係有。可能封800蚊咯，但係我想同你講，我做咁多隻兄弟，冇一次
低過5000。哦，咁又5000好誇張噶啦，大佬。咁你啲 friend 你係識咗10幾年嘅嘛？好多都即係識咗十幾年，但係我哋未必會去到用好金錢去衡量噶嘛。哦，係啦，可能咪當買件家私俾佢咯，買個電器俾佢咯。現金啊，直頭我哋冇乜好大嘅特別。咁我係兄弟啫，或者另一個未必係姊妹噶嘛。咁可能每一次都最少都封3800咯。我單頭自己封都 OK 啊，都唔差。你話呢個唔係大神買到噶啦，呢個唔係唔差噶啦，已經好好啊，係兄弟嚟噶啦，係好好兄弟。你試下你拆你嗰份禮，有幾多人會封3800？你答我。買家私多咯，即係佢知道係啊，知道我哋搬屋嗰陣就夾份買家私啦。哦，唔係入伙還入伙，我哋入伙還入伙噶。係啊，我有個 friend 算係幾好啦，即係就算係唔入伙都可能湊啲錢俾你成家立室咁樣啦。咁你始終結完婚都可能會買樓噶嘛，俾啲錢你。佢本身買咗樓咯，唔通佢供嗰份我都計埋？你都傻啊！咁佢有佢嘅人生噶嘛。係啊，佢本身已經有。真係幾好喎，佢乜都有齊，係咯。係啊，佢嗰啲咩家私咯，我哋好似想當年喎。想當年啦。係咯，3800。哦，唔係嗰個，我哋好普通做兄弟生，即係正正常常，大家佢哋都結，即係就有啲幅度咁樣噶啦。咁咪唔會咯？但係你點會封到落89？我未試過封，即係如果做兄弟咁樣計啊。因為你今次封俾佢，大家就會知道其實來來去去噶咋。係啊。交換金錢啊！真係交換金錢㗎。我老一輩，我媽媽係真係睇住嗰份 mark 低嗰份人情表咧，睇下人哋封幾多咯。正常嘅，通常都可能會有個小氣簿咁樣，大家都係我上次俾咗佢幾多，今次我結婚佢俾翻我幾多，咁其實都有數得計。我冇睇過嗰啲嘢㗎，我覺得你嚟得就係開心就可以，因為其實一定賺，以前一定賺錢嘅。一定係，始終你生活環境都唔同啦。唔係你以前嗰圍酒值幾多錢啫？我好似以前擺嗰啲街飛，以前嗰啲街飛酒樓咧，咩喜宴、豪宴啊，定唔知咩，但係好食嗰啲嘢真係好食嘅喎。佢好似講緊係6000幾蚊一圍咯，啤酒飲，我仲加咗阿沙兒添，係好食嘅喎。咁你每個人封500，你嗰度都6000，其實和翻條數㗎啦。和嘅，其實一定和㗎，一定有㗎啦。咁你未計有啲兄弟瘋狂咧，我試過封過最大封係幾多咧？俾我個叫做 buddy 老師，我做伴郎啊嗰次。呢個真係啦，我識咗佢30幾年，幼稚園識到而家。咁佢個伴郎位係俾咗我嘅，真係要貨佢側邊要幫佢手，即係唔係佢幫佢手嘅伴郎係我嚟㗎啦。唔好計啲咩有結完婚定未結婚，定唔知好意頭定唔好意頭，分手定唔分手咁樣啦。最好拍檔一定係你㗎啦。係啦，好 buddy 一定係即係一定係我㗎啦，稱到底㗎啦。我封咗4個8俾佢。係啊，唔錯，直接就封俾佢。但係就唔會計大家佢就成一家入室啦。到之後佢俾冇啊，都係差唔多。大家封嗰啲幅度都係差唔多，都係攞個意頭。正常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以前嗰啲關係，即係我哋嗰啲玩，即係嗰啲兄弟嗰啲關係咧，係強硬啲嘅，開心啲嘅。即係我哋成班係黐線嘅，即係瘋狂啊！我哋一去，而家可能會一定俾人投訴啦。你去到個走廊度咧，我一喺 lift 口我就大叫噶啦。係啊，玩到成層都知嘛。成層都知。我哋有試過係真係食有一次定2次試過食 Q 係上嚟投訴。但係見到我哋呢啲幅度，即係見到我哋着晒西裝打晒呔咁樣啦，咁佢都。係咧，細身得，我話今日大好日子冇乜問題嘅，係啦，我哋玩一陣嘅就玩一陣啦，轉頭完噶啦。通常都唔搞得耐啦，你又要追住下一個吉時啊嘛。冇錯啊，所以呢一度係咯，呢一度到底有幾傳統？我好似覺得你呢個傳統位唔好傳統喎。係啊，所以有幾歡樂咧？有幾歡樂啊！轉頭仲會有仲未講玩新郎，我有啲咩遊戲喎？係嘛？係啊，但係我冇經歷過呢啲。我經歷過啊嘛，你訪問我。好啊，就等你分享下啦一陣。
咁我哋一陣翻嚟再清個靚談，講一講我哋結婚嘅開心與唔開心、習俗同埋有咩爆料啊！啱啱夏天講過話咩？佢有玩伴郎嘅經歷喎，經歷喎，一陣見，一陣見，飲啖水清個靚談，變翻嚟。